就係一個經歷嚟嘅。我覺得搭巴士，因為個朋友去曬太陽之後，係啊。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樂在其中。咁話說咧，上幾個禮拜啦，有一日冇嘢做咧，就落咗銅鑼灣就諗住行下，因為嗰日星期日嚟嘅。咁啊，點知一落車咧就撞到個兄弟喎。咁原來因為嗰日好天啦，咁佢就自己一個諗住去淺水灣度曬太陽。咁我見自己其實都冇嘢做，咁我咪即興就 join 埋佢一齊去咯。咁所以其實呢段片咧都冇乜主題嘅，純粹係記錄下嗰一日發生嘅經過嘅啫。所以唔講咁多啦，睇片啦 ，Let's go！Jason，望住鏡頭，有冇嘢想講？冇嘢想講，冇嘢想講都係冇講啦，冇嘢。我最中意令人尷尬嘅，因為唔尷尬啊，唔尷尬，咁係我繼續影你咪 OK 咯。嗱呢個樣咧條背肌咧，我有份操佢嘅，佢老味。咁當然啦，前拳王我個肚腩有份粗啲飲酒食嘢。你肚腩我都有份嘅，老實。啊，你嘅肚腩我都有份嘅。哦，但係個背肌絕對有我份。Can I have one? Thank you. So kind of you. Cheers!突然間我哋嚟咗呢個海咩樓啊？海景樓係啦，海山樓食蘿蔔糕，因為我哋頭先曬完太陽，咁然後要去同個前輩嗰個工，咁然後我哋就過嚟啦，去係啦，我呢兄弟咧，佢以前喺呢度大嘅，呢個要辣豬油。係啦，所以我哋就過嚟食嘢。咁其實咧嗰日我哋之後咧去咗飲酒嘅，咁不過咧就冇影到。咁除咗健身之外咧，我都想拍啲關於我日常嘅影片嘅。咁飲酒都係我嘅嗜好之一啦。而我飲酒嘅時候咧，都好中意同我啲朋友咧乜都傾下嘅。如果日後飲酒嘅時候有同啲朋友傾起一啲有趣嘅話題咧，我都會將佢拍成影片，然後分享俾大家嘅。咁今日條片咧就分享到呢度。咁啊多謝各位支持我嘅朋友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喂兄弟，我哋啱啱先食完嘢喎，你又做緊咩啊？